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次呢，就係想教大家整一個香蕉蛋糕嘅。咁首先有麵粉、蘇打粉、一隻香蕉、糖、煉奶、雞蛋、鮮奶同埋油嘅。咁我哋首先就將所有濕嘅嘢撈埋一齊。咁就即係香蕉蓉啦、雞蛋、糖、奶油同埋煉奶，全部撈埋晒一齊。咁攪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撈一撈麵粉嗰度啦。咁麵粉就將佢同埋蘇打粉一齊撈勻佢啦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將佢倒入去頭先撈勻咗嘅香蕉糊入面。咁就撈勻佢啦，我哋又。咁其實呢一個食譜呢，我就減咗糖嘅，所以如果呢中意甜啲嘅朋友，或者隻香蕉冇咁熟嘅話呢，就可以落多啲糖啦。咁我呢度用70g 嘅糖，咁你哋可以就用100g 都 OK 嘅。咁我哋就將攪好咗嘅麵糊倒入個模度啦。咁就係350攝氏華氏係咪啊？你哋叫就焗25分鐘。咁如果係用攝氏，應該係180度嘅。咁其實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都可以落朱古力啊、杏仁碎啊、提子乾咁嘅，都會好味㗎。咁25分鐘之後呢，呢個蛋糕就焗好㗎啦。咁我就拎出嚟俾大家睇下入面係點先，因為好熱啊，所以呢，我都隻手呢已經係好，即係俾佢辣到好犀利。咁我就除咗個模先，係啦，咁我除咗個模啦，然之後呢，咁我就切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因為我仲未將佢攤凍㗎，佢係啱啱喺個爐拎出嚟，所以呢，你見到啲煙呢就出嚟啦，係咁。咁佢入面呢都係好軟嘅，咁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拜拜。